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呢，我今日呢就想介紹一下初音嘅衫啦。咁呢，我就有啲衫未買嘅，咁就仲有件泳衣同平時服啦，不過都係要使好多錢先買到嘅，所以呢，就冇買到啦。咁呢，我今次呢會俾大家睇下初音平時服嗰個頭襯其他衫係會點㗎啦。咁我介紹全部衣服先。呢個就係深海少女嗰個。咁呢個就有啲似女僕咖啡啦，我覺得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帶住隻狗嗰首歌啦，唔知點講。咁呢個就係彈鋼琴，好有藝術氣質嘅。咁呢個就係啦啦隊。呢個就係1/6個手。呢個係 Cinderella。呢個係天使座，類似。呢個就係羅密歐與朱麗葉。呢個係 LOL。呢個係千本櫻嘅啦。咁呢，我阿媽呢就喺度呢鬧緊人啦。咁我覺得呢套隻眼呢都幾靚嘅，但係冇得分開着。咁呢個呢，就冬天嗰陣會拍㗎啦。呢個呢，就係日本嘅禮服，唔係，應該係婚紗啦，類似。咁呢個都係，只不過係唔同咗個髮型啫。咁呢個我都唔知啦。咁呢個呢，就應該拍聖誕特輯嘅。呢個夏天嗰陣會拍啦，因為夏祭啊嘛。呢依家呢，就睇下平時服襯其他衫會點啦。咁我就不予評論。
好啦，咁今日嘅介紹呢，就介紹完啦。咁呢，喺下一條我拍初音嘅片呢，就會用深海少女個頭着其他衫啦。咁希望大家會期待下一條片啦，再見。